06年3月30號啊，今日嘅天氣咧非常之好噃。咁我哋有機會咧去到水塘釣魚。咁啊見到水塘嘅水位咧下降咗好多。咁我哋一早咧就將呢個魚竿魚餌擺好先，靜待魚兒上釣啦。嗱，阿晶咧又將呢個魚餌咧係揈出去，擺好魚竿。咁啊好快脆咧，我哋係有一條小鯉魚啊上釣啦。咁呢條小鯉魚咧睇落都唔少。咁不過睇到個樣子咧就好似好凄涼咁啊！諗下我哋放佢入去魚籠裏邊養住佢先。咁啊得閒嘅時候咧，我哋又影下相。呢個咧又係將魚餌揈出去。咁而家準備咧係回程啦噃。咁啊翻到屋企咧，咁誒梗係要劏魚啦。咁啊跟住咧將佢咧係稱一稱佢。原來咧有200克左右噃。成績都唔錯啦，感謝主。